你好，你好啊，點樣稱呼你咧？我姓梁嘅，梁小姐，梁小姐。大約3年前咧，咁我哋一家人去馬來西亞玩啦，咁樣，咁就住嗰一間酒店，有一間酒店係1連2晚都住喺嗰度嘅。咁即係我好邪喎，餐啲導遊唔知點解咧，硬係安排我喺尾房，或者都係尾二嗰個房咁樣。即係成日都係咁樣嘅。係啊，好邪。OK，次旅行都幾乎係咁樣。咁咧，我哋咧都好相信入住就請敲門呢樣嘢。係。咁咧，第一我連續住2晚嗰間酒店，其實佢個外表好新淨，係即係你唔會入到去會覺得話陰森啊、靜啊咁樣嚇。咁我第一晚拎到鎖匙入去咧，咁我係好虔誠。咁我先生都好似好乖嘅細路仔咁，好恭敬咁敲門入咗去，冇事發生。咁第2晚我哋玩完翻去啦，咁可能我先生咧就飲咗啲酒啦，咁個人有啲嗨啦，咁我進行敲門儀式嗰陣咧，我先生就無啦啦講咗句使乜搞咁多嘢啊？唔使呢啲嘢噶啦，咁樣。OK，係啦，咁就入咗去房門之後咧，咁開始就啲嘢就怪怪地咧，就覺得即係有少少怪啦吓。咁我先生又要去沖涼先啦，咁我就自己搞自己嘢啦。咁佢去沖涼嗰陣時，因為嗱，我而家強調我先生係一個身材好標準嘅人，佢即係大個男人，都係30寸腰左右嘅啫，冇肚腩。雖然佢中意飲啤酒，但係佢冇肚腩。咁佢入去廁所嗰度沖涼嗰陣時咧，唔知點解閂門就夾親自己嘅肚腩。咁扁嘅肚佢可以夾到喎，夾到係啊，佢係夾到鬼殺咁嘈，哎呀好痛啊咁樣。咁唔係咩重要嘅事，咁算啦。咁佢又要再進行佢自己嘅衛生儀式係嘛？咁繼續沖啦咁樣。咁我就喺出邊房咧就執行李啦，因為住埋嗰晚，第日我哋都走噶啦，都即係坐飛機翻香港噶啦。咁佢沖下咧，好驚咁飆咗出嚟喎！做咩？你有冇開電視啊？你開咗電視啊？正話咁啊！我冇開電視喎，咩事啊？唔係喎，我聽到有人唱歌喎。我唔係啊嘛，有人唱歌，唱咩歌？我點識佢啲咩歌啫？唱到鬼咁肉酸。咁我話我都冇唱喎，唔好話人喎，佢仲要再嚟喎。係啦，咁都算啦。咁跟住咁啊，大家都搞掂晒啲衛生就沖涼，就瞓覺啦。開始到其時咧就唔係佢發生事，係我發生事。我聽到我枕頭入邊咧有人喺度敲喎。即係你瞓喺枕頭上面，即係可能你打側咗個耳仔就貼住個枕頭，你聽到枕頭裏邊有聲。係啊，嗱，因為如果譬如天花板響或者地下嗰層有人響，你聽嘅聲音咧係喺好出邊噶嘛。係啊，遠啲啊。係啊，遠啲噶嘛。咁而家我嗰晚聽到嘅聲音喺枕頭入邊嘅，即係而係我懷疑自己有冇聽錯咧，咁我咪拎開隻耳仔或者轉一個方向啦。咁啊冇咗啲聲，跟住我再打側翻咁，佢又係咁喺度敲。咁我就覺得咁點啊？你玩完未啊？我只不過我先生講咗一句，即係一句戲言啫，唔使咁啊嘛咁。咁我當其時我哋即係玩咗成日，好眼瞓啦，已經係嘛？咁我唯有對住個空氣談判咯。咁我同佢講：你唔好玩啦，你俾我瞓多晚啦，瞓埋呢晚我走噶啦。唔該你啊，咁咯。講完之後咧，咁就冇聲音，可以瞓覺啦。喂，咁都幾好商量，好彩係咯，幾合理喎，佢都唔係可能曳嗰個就係有啲高人咧就曾經講過，如果你遇到咁嘅事咧，你唔好驚，即係你一定要保持你自己嘅鎮定。你要話俾佢聽，其實我唔驚嘅咁咯。同
同埋唔關你事，你話係。但係我問李先生驚唔驚咧？其實因為你話佢當時飲咗少少酒嗨嗨地啊嘛，即係佢自己發生咗，即係聽到聲啊，或者夾到自己肚腩，佢就即係叫做有啲反應啫。但係其實佢嗰陣時有冇意識到係同佢亂講嘢有關咧？佢 get 到嘅佢，但係佢都唔敢再講嘢啦。係啊，因為其實咧，我隻耳仔咧可以話咧有少少通靈㗎。我有時係聽到啲唔應該聽嘅聲㗎。係你試過最經典係聽到一啲乜嘢類型嘅聲咧？其實唔係話好乜嘢㗎，唔係我聽唔到啲譬如人講嘢嘅說話。係，我係聽到啲聲音，而嗰種聲音入咗我耳之後咧，我知道佢係想同我講咩咯。OK， 即係可能例如我假設啦，係咪即係可能你會聽到V，但係入到去你嘅耳仔度就變成為一句有意思嘅說話咁樣啊？總之我個心明白佢係想表達啲乜嘢咁樣咯。係，咁試過 get 過咁嘅意思咯。試過係咯。之前咧，我有個同事咧，佢媽媽咧就過咗身。咁因為我同事咧就有啲擔心佢，即係我哋翻工要計嗰個獎金噶嘛。係咁佢就曾經請過假，咁跟住佢媽咪唔響樹咧，佢就擔心佢嗰季仲有冇獎金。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唔緊要噶，有呢個嗰個叫咩喪假噶，我哋你走去同主任講翻咧，佢會豁免你嗰日假噶。係咁跟住我講完之後咧，我從來冇喺過即係我工作嘅環境聽過呢個聲。佢就突然間 V 咗一聲，我就 get 到好似佢媽咪同我講唔該多謝咁樣咯。因為嗰個係咪個時間係好吻合，即係你呢頭講完，你就會聽到個 V 嘅一聲咁樣。係啦，冇錯啦，就係咁樣啦。OK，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彩，呢個 signal 係一啲比較好啲嘅，係咯 positive 嘅，係咯，即係啱啱呢一個就係一啲好啲嘅 signal 咁樣。即係有冇試過聽過一啲係驚嚇嘅聲音？即係例如可能你聽到 V 嘅聲，佢係講話你唔好再行埋嚟啦，你再行埋嚟我就整你噶啦咁樣。有冇話呢啲咁樣嘅，即係有攻擊性嘅聲音啊？咁我又冇試過咁喎。咁咪好咯，咁咪好咯。係啊，我冇試過咁啊，但係我都曾經試過咧，幫過一啲人，然之後就聽到呢啲聲咯。係，幫過一啲人嘅咩？例啦，有一次咧，有個同事咧，佢就喺工作期間咧，突然間好暈。咁個面咧就通紅晒。係。咁啱我嘅身度咧，即係我都帶。即係我自己都間唔時有食嗰隻咩安宮牛黃丸咧。係。咁個同事就暈得咁犀利，個面又咁紅，我就懷疑佢個血壓好高。係。我自己判斷啫吓。係。咁即係當其時係冇醫生嘅。咁我就開頭就唔理佢嘅。咁我自己帶咗，我自己就想食嘅嗰日。因為我平時食得比較油膩咧，即係都想清一清通下血管咁樣咯。咁我嗰日我自己就想食嘅。咁點不知當我想食嗰陣時咧，我就聽到個息怒 V 一聲就唔好食住啊你咁樣。咁跟住個同事發生個事，因為佢嗰陣時已經暈咗咧，就入咗個醫療室啊。就好似唔知邊個俾息怒你。我聽到個息怒 V 一聲叫我唔好食。咁我咪去個醫療室睇下我個同事咯。咁跟住我就話我帶咗粒咁嘅嘢喺身，就俾咗佢食啦。你想食啦咁樣。係。咁個同事就話：好啦，咁我試下啦咁樣。明白。咁食完之後佢係冇事嘅，好返，但係有後續。係。咁因為我先生係一個都中意飲酒嘅人啊嘛。咁有一日咧夜晚我返咗工，佢自己煎塊牛扒嚟食。但係佢唔捨得啲牛油，又將啲菜撈埋落去。佢食扒嗰陣時咧就中意飲酒，即係飲啤酒添啊，仲要。跟住咧佢就突然間啲血壓飆得好高，即係佢自己覺得啊，係發發聲咁樣好高。跟住佢一量個血壓係100幾200度咁滯。跟住又咁因為之前我之前嗰個禮拜咧就發生件
我俾咗粒嘢俾咗粒藥個同事食嘅時咧，我翻屋企又同佢講，佢自己就嗱聲就攞一粒嚟食。明白。食完之後咧，我好神奇啊！個血壓即刻低翻。即係呢個就冇靈異成分嘅，冇靈異呢個冇靈異成分嘅，呢個就後續就冇靈異。但係我又覺得咧，即係幫到人係咪調翻轉頭又幫翻自己咁咯？因為我先生聽到我講咁樣，然之後佢自己又識得去攞嚟食啊嘛。如果唔係咧，嗰晚我係要成12點先翻到屋企。如果喺屋企有咩事嘅話咧，即係唔知咯。好啊，哇！多謝你啊，梁小姐，多謝你分享呢個經歷。唔好客氣。係好啦，thank you，拜拜。咁係話8年前呢，係佢讀緊中一嘅時間發生嘅。咁其實係學期初呢，咁佢哋中一嘅同學都要去一個3日2夜嘅嗰啲教育營啊。咁個地點呢，佢話就係喺西貢戶外訓練營嗰度啦。咁佢話個營地呢係起喺一條好大嘅河側邊嘅，咁河嘅對岸就係一座綠色嘅青山咁樣。呢個我嗰時都有去過，我係大學嘅時候。綠色嘅青山。係啊，綠林青山啊 ，sorry。唔怪之，我覺得聽落去好似怪怪地，怪怪地嘅呢個形容綠色嘅青山。河嘅對岸係一座綠林青山，因為個綠字同個林字。佢原本綠林青山係好有意境啊，好詩意啊。你頭先綠色嘅青山係因為跳咗行之後咧，我就係啦。大家知道電台佬講真嘅同假嘢之間係即係一線之差。變咗笑話。咁啊，佢話呢件事發生係喺第一晚嘅。咁啊，佢就同幾個同學被分配咗去其中一間獨立屋嗰度。咁屋裏邊呢係有2間房嘅，咁啊 share 一個廳。咁每間房裏邊呢就有3張碌架床咁。咁啊，佢就揀咗呢個窗係對住條河同埋嗰個綠林青山嗰個青山嘅嗰間房啦。咁佢話瞓最近窗嗰張碌架床嘅下格嘅。咁而每一張床呢都有張被啦，同埋有塊布咁。咁佢哋都會將嗰一塊布咧綁住床頭同埋床尾嘅支架，咁就攞嚟遮住啲光咁嘅。係啦，因為個景其實真係幾靚，嗰時去過都知道，嗰時係11、2月去咧，少少凍凍地咁樣。係咁啊，好靜，好舒服嘅咁。咁佢話佢哋都覺得真係嗰邊個景係好靚啦，同埋諗住第二朝咧可以俾晨光叫醒啊，晨光第一線照醒咁。咁所以咧亦都冇拉埋個窗簾咧就瞓覺噶啦。咁啊，佢第一晚瞓下嘅時候，就聽到房裏邊咧有人喺度玩嘅聲。咁啊，佢又以為係啲同房喺度玩啦，咁啊好嘈，佢瞓唔到覺。於是乎佢就講咗句話：喂，細聲啲啦，我想瞓啊咁。但係啲聲咧係冇停過噶，冇人理佢嘅。咁佢就諗住你班友叫極你都唔聽，你哋玩緊啲咩咁開心咧？然後佢仔細聽清楚咧，就發現根本嗰啲咧唔係中學生喺度玩嘅聲嚟噶，因為佢一班都係中一嘅同學仔啦嘛。佢話係一啲再細個啲嘅小朋友咧，喺度好似走嚟走去嘻嘻哈哈嘅笑聲嚟嘅，喺佢間房裏邊。但係我必須要講咧，嗰啲房其實唔係好大間嘅咋，細過我哋直播室添噶，係啦。咁所以咧，嗰啲聲其實係好近嘅。咁佢就嗱嗱聲咧，即刻揭起塊布去睇啦。嗰一間房咧，所有聲停晒，間房係完全靜嘅。咁算啦，咁佢就諗住可能係我發夢，即係疑幻疑真啊，咁嗰啲狀況咩都好啦，唔理啦。咁所以佢就選擇咧繼續瞓覺。而突然之間咧，佢未瞓着之際，又俾啲光咧殘醒咗啦。咁因為佢自己本身瞓覺咧，因為聽眾就係唔可以有光嘅，基本上少少光咧都可以整醒佢。咁然後佢擘大眼咧，就發現頭先講咪話有塊布綁喺個床嘅嗰啲支架度嘅。佢話發現咧床尾嗰塊布咧就甩咗，所以出邊個月光咧就照到入間房度。而同時間，佢發現上格床咧有一隻白色嘅手咧伸咗落嚟，慢慢越嚟越近佢塊面嗰度。咁佢就講咗句就話邊個唔好玩啦咁樣樣。唔係，佢 XXX 嘅意思應該係唔出得街嘅，應該唔係人名嚟嘅，3個 X 係咩？係啊，定係佢真係叫緊同房嘅人咋？佢呢度冇交代，咁總之佢就講咗句，即係佢係嗌人名，一係講粗口，一係講粗口啦。總之咧呢位聽眾佢就講咗句 XXX 咪玩啦咁，咁佢就睇住隻手慢慢咧縮翻上面啦。
都係應該係粗口嚟。係啦。咁但係佢諗下諗下，覺得唔係好妥喎，因為其實佢啲上格床其實你床邊咧係有嗰啲欄杆噶嘛。佢話隻手其實應該冇理由伸到咁長，可以去到佢塊面前面。於是乎佢就落床望下上面嗰個人係做乜嘢啦，就發現上格床根本完全冇人啊！即係呢件事講緊前後係幾秒鐘之間嘅事。咁呢下佢就唔夠膽再瞓啦，就走出廳。然後就見到佢上格床啦、隔離床啦，所有嘅同學其實全部都喺晒個廳嗰度，係啦，即係大家喺晒嗰度，即係冇人啊。係啊，房冇人啦。佢話見到其他人都喺嗰度，咁佢就最後決定咧，等大家都入房瞓，佢先再夠膽入房咯。咁佢話之後嗰晚咧，好彩就冇事再發生，而佢亦都第二晚就決定閂窗簾瞓啦，咁亦都冇事發生。咁但係佢話有一個小插曲就係同一晚咧，另一間房有個同學喺上架床瞓下咧，跌咗落床，入咗醫院咁樣。咁佢冇補充究竟係真係跌咗落，點樣可以跌咗落？因為佢欄杆噶嘛，喺嗰度係。究竟點解跌咗落床定點咧？佢冇補充啦。但係就係有個咁嘅小插曲發生咗喺同一晚咯。不過呢個就係即係另一間房嘅同學嚟嘅。係啦，呢個就係嗰啲入 cam 嗰啲時候啊。嗰啲古靈精怪，你講起呢啲咧，我又記得另外有一個。係啊，你都去好多 cam 啊，以前。係啊，不過呢個就唔係發生喺我哋即係親身經歷嚟嘅。呢個係喺 cam 裏面，有時你會可能會聽下啲人講下古仔啊咁樣，咁咪係有啲朋友仔分享嘅。咁我印象都有少少依稀啊，我盡量可以梳理正常啦。咁可能有啲嘢會唔同咗嘅，咁即係唔好見怪啦。係。咁佢咧就話說咧，呢一個咧就即係都唔係一個即係 cam， 即係唔係一個一大班人一齊去嘅 cam 嚟嘅。咁就係即係一班朋友，可能講緊為數7-8個咁樣啦。咁就去 cam。咁其實咧，佢哋咧就係去即係一個香港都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地方啦。咁呢個香港好出名嘅地方咧，相信大家咧都應該有時都會入去裏面啊，即係搶下包啊、買下包啊咁樣嘅。OK。咁你去嗰個地方咧，其實咧都冇乜特別嘢玩㗎啦。咁因為咧嗰次咧唔知點解啦。佢哋咧一班人去嘅時間咧，就應該唔係旺季嚟嘅。係咁啊，去租嗰啲地方住嘅時候咧，佢就話：你哋咁多人，不如你哋加多少少錢，租一間大啲嘅屋嚟到玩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咧，佢哋咧都不以為意啦，即係都即係聽嗰個人嘅建議，咁啊每人都係加多少少錢，咁就租咗一間大少少嘅屋嚟到去玩。咁嗰陣時咧，因為由於佢哋嗰個人數咧有翻咁上下啦，即係7個8個人啦，佢再加大少少啦，咁所以嗰個地方咧，佢就即係好似話係叫做有2層樓咁樣嘅，即係地下係一個廳嘅，有1、2間房嘅，再有上面一層又係有1、2間房咁樣嘅。咁佢話咧喺嗰一次嘅即係你當一個小旅行或者一個大家一齊入 camp 嘅時間啦。咁其實咧都冇乜嘢，開頭都冇乜嘢，直至到咧去到最後一晚嘅時候咧，就發生咗一件咧都幾離奇嘅事。嗰件事咧係我嗰個朋友咧就話佢自己都解釋唔到點解會咁樣咧咁樣。咁佢就話咧呢個係佢自己嘅嗰個經歷啦。佢就話咧喺最尾嗰晚咧，咁啊大家咧冇嘢做，咁啊本身咧就諗住話圍埋一齊傾下偈、飲下嘢、食下嘢咁就算數噶啦。突然之間咧，有一個人咧就建議，就話咧玩下啲小遊戲，玩下嗰啲咩掉手巾啊嗰啲咁嘅嘢，唔係玩碟仙，玩小遊戲掉手巾啊。因為你講緊鬼故，佢淨係諗到碟仙啫。玩下小遊戲，唔玩下呢啲咁嘅小遊戲。咁突然之間玩下嘅時候咧，就有個人就話咧不如玩伏匿匿啦，橫掂間屋咧有2層，有得可以匿下玩下咁樣。咁啊，於是咧。即係大家就猜包剪揼啦，玩咗幾轉之後咧，就終於咧就到我個朋友咧就可以去揾人啦。係。咁佢話咧喺呢個即係揾人嘅過程，其實都大家都知道，其實個位唔係好多，咁你就盡可能都咁玩啦。咁佢哋又有規矩嘅，個規矩咧就係話咧，你不能夠行出去個屋外面。咁總之就係你盡量匿啦。咁即係大家都係貪過癮玩下啫。咁跟住之後咧，
但係咧佢嗰個仆嗰個人咧就要喺出面仆嘅，即係佢唔可以喺間屋裏面，即係佢係要喺間屋外面仆，跟住之後咧先至入嚟，係啦，即係可能例如佢可能數2分鐘，1分鐘，1分鐘之後咧佢先至可以再入翻嚟咁樣啦。係，咁好啦，到佢玩嘅時候，咁佢喺出面啦，等咗1分鐘啦，咁佢再入翻嚟，咁佢咧就覺得好奇怪，點解佢哋熄晒燈咧咁樣？咁於是咧佢哋就即係佢就嘗試開翻燈去揾咁樣啦。佢開翻燈，佢話真係佢都唔覺得好奇怪，就係話佢覺得點解佢哋好似匿得咁好啊？佢完全冇好似冇任何動靜，亦都睇唔到有任何嘅變化，佢覺得匿得好好。係咁，於是咧佢就由地下逐間房去揾啦。佢揾咗第一間房冇人，OK，冇人。係咁，於是再去揾第二間房啦。揾第二間房都冇人。咁跟住佢又覺得啊，點解咁搞笑啊？匿晒喺上面咁得意咧咁樣，因為佢嗰陣時佢形容佢間房好似話係嗰啲床底啊嗰啲，佢都可以匿到嘅，即係佢唔係嗰啲實心嗰啲底嗰啲，佢總之都可以有啲位匿下，有啲衣櫃啊嗰啲嘢可以匿下嘅。佢話揾完之後冇，咁於是佢就上去樓上啦，再去揾啦。呢個時候咧就發生咗件超級奇怪嘅事，佢話揾晒2樓都冇人。OK， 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由佢入屋到佢去揾，佢都一個人都揾唔到。咁佢又喺度諗緊，會唔會嗰班友玩嘢？佢係喺嗰個即係因為佢嗰個位好似話唔知可以喺另外一邊擒到出去嘅。咁會唔會係特登擒咗出去啊？咁於是咧，佢就走出去出面嗰度裝下啦，即係佢有啲圍欄仔咁樣走出去裝下啦。佢又話又唔見人喎。咁於是咧，正當佢覺得非常非常之奇怪嘅時候咧，咁佢行翻出去屋外面啦，佢就見到咧，佢嗰班朋友咧就啱啱買宵夜翻嚟。唔係啊嘛？係啊，係咪扮嘢咋？佢唔係，佢見到佢啱啱買宵夜翻嚟，係跟住佢覺得好奇怪，跟住佢又走去問佢哋啦。佢話：點解我哋唔係玩緊，即係唔係玩緊木哩哩咁咩？點解你哋走咗去買宵夜嘅？跟住佢同佢講，佢話吓，玩完咗好耐噶咯，係你自己一個人衝咗出去話要去買宵夜食，跟住之後我哋等下肚餓，我哋跟住你出去揾你唔到啫咁樣。唔係啊，係咪佢哋爬咗出屋之後扮嘢翻嚟咋？同埋呢個直頭同嗰個同佢個腦內嘅記憶係完全不符嘅，因為即係佢玩緊就係因為佢嘅記憶入邊係大家話玩啦、仆啦、猜完啦，佢先出去準備噶嘛。而家同佢講，你係冇呢段記憶，或者呢段記憶已經走咗啦咁樣。係啊，跟住佢就覺得好奇怪，點解會喺即係一個即係短短1分鐘嘅時間裏面，佢哋真係去咗即係嗰個碼頭嗰度位買咗啲嘢食翻嚟，佢解釋唔到啊嘛。係，即係你諗下，佢喺嗰度可能數咗1分零鐘咁樣啦，跟住佢入翻去嘅時候，佢揾都可能最多揾幾分鐘嘅啫。係咯，咁但係當佢翻即係行翻出去嘅時候，佢覺得好奇怪。行翻出去嘅時候，佢就見到佢哋買咗啲嘢食翻緊嚟喎。呢個就係佢完全解釋唔到嘅事情咯。佢嗰個時間差咗好多，即係佢喺間屋嗰度就可能講緊幾分鐘嘅事，但係佢班 friend 行出碼頭都遠噶嘛，係嘛？唔會係幾分鐘買到翻嚟咯，唔會係幾分鐘噶，係咯，佢好耐幾分鐘噶，有一段距離噶嘛，即係佢仲要係，即係可能佢好多時候咧，啲人咧咪喺個碼頭嗰個位咧，咪租架單車咁樣嘅，咁佢租架單車，咁佢都要，即係佢哋都要踩一段路先至可以翻到去，你諗下啦，所以嗰個距離唔近嘅，冇可能係近到幾分鐘來回搞得掂嘅事嚟。OK， 就發生咗一件咁奇怪嘅事咯。有一年中秋節咧，我同啲中學同學去 BBQ， 咁嗰陣時咧圍埋 BBQ 燒到咁上下咧，中學階段一定會講鬼故，係真係走唔甩嘅呢個。好興嗰次我哋喺沙灘嘅，我好記得沙灘仲要行咗出去坐喺真係海邊嗰度去講鬼故嘅，即係離開咗 BBQ 嘅場地嗰度，行出咗少少。咁然後講鬼故嘅時候咧，就係其中我好記得一個同學佢講翻佢另外一次好似都係中秋節，另一班 friend 又係喺沙灘講鬼故，但係發生嘅靈異事件。
嗰件事係好得意，因為佢嗰班 friend 撞嘅嗰個狀態同我哋嗰一刻嘅狀態一樣，所以好投入嘅嗰次聽得。係咁類似係話嗰次係喺沙灘燒嘢食到咁上下就圍埋海邊講鬼故啦咁樣。然之後咧農曆7月啊嗰陣時唔係中秋節 sorry 係農曆7月，爭好遠喎。農曆7月係因為關事嘅之後，今日又圍埋圍圈就沙灘講鬼故。咁又講啦，一個講完一個講啦。到咁上下咧，有一個坐喺度面向住沙灘嘅人咧，就突然之間面色一沉。係。咁大家都問佢咩事，佢就冇出聲。然後同一時間有另一個同學咧，即係佢啲朋友咧，就突然之間開始嘔起上嚟啊！係啊，突然之間嘔喺現場。因為嘔到嗰種係大家都好驚，咁啊即係點算咧？咁啊，嘔吐物有冇異樣？唔記得啦，真係唔記得啦。你成日聽到啲人講，即係如果遇着呢啲事嘔咧，嘔嗰啲嘢係黑色嘅喎，黑色啊、綠色啊嗰啲都有。即係好古怪嘅顏色嚟。真係唔記得，總之我突然間嘔，大家都好驚，唔知咩事咁，跟住就拍佢啊，有啲就盡量用方法啦咁樣。咁跟住本身面向住海灘嗰個人咪呆咗嘅，但係問佢又唔出聲噶嘛。咁當大家又拯救緊嘔緊嘅嗰個朋友之際咧，嗰個我稱佢為呆若木雞嘅朋友咧，就突然間叫大家快啲走啦咁，係即係拖埋嗰個嘔緊嘅人快啲離開沙灘邊啦咁。咁跟住大家就好驚啊，其實都咁啊，仲係中學生咁啊，差唔多10個人，大家就嗱聲去翻。即係埋翻入邊啲啦，係咁大家就後尾 settle 咗啦。嗰個嘔嗰個人咧都冇事啦，慢慢可以呼吸正常翻。咁跟住大家就當然會問翻究竟發生咩事啦。咁首先就係問呆若木雞嗰個朋友究竟做咩事？佢就係話當大家講鬼故講到咁上下嘅時候咧，佢話見到海面上嘅有啲靈體啊上緊岸啊。哇！佢話見到唔止一個，佢話見到好多。喺海嗰度好似你玩戰爭片咁樣咧，OK，搶灘咁樣慢慢上岸。哇，係啦。咁然後佢同時間亦都見到就係有啲快啲上到嚟嗰啲咧，就係已經越嚟越近佢哋啦。係啦。咁跟住另外嘔嗰個人咧，就係話佢都唔係好記得究竟發生咩事。如果大家講下鬼故嘅時候，佢突然之間 feel 到成個身喐唔到咁。然後聽到耳邊好多聲咯，好多字浸嘅聲，跟住佢就好似斷咗片咁樣。然之後到佢醒翻嘅時候，就已經嘔完晒，俾人拖翻入去埋翻岸啲嘅位置咁。係啊，所以即係咁，我哋就係嗰陣時一路聽呢個古仔嘅時候 ，exactly 就係坐喺沙灘邊，跟住就話你玩嘢啊嘛。我係坐喺度。尋日嗰個曱甴爬上腳驚啲，即係燒嘢食喺個河，有啲曱甴爬上隻腳，黑色嘅團驚啲，定係呢一個黑色嘅團驚啲？係啊，咁所以嗰陣後尾就話，即係你近農曆7月嗰啲就唔好喺海灘嗰度，即係咁講啦。啲同學話唔好啊，好猛噶，有啲就話唔好攞電筒照個海啦，咁唔知會見到啲咩啦咁。係呢個我記得係真係中秋節嘅時候發生嘅嗰陣時。OK， 係啊。要分享嘅呢一個嘅靈異故事啦，咁係嚟自網友，咁佢叫做阿山，咁阿山呢係男仔嚟嘅，咁佢呢就話咧呢一個呢係一個呢即係中秋節嘅時候經歷嘅一個靈異故事。佢就話呢其實嗰一日呢，即係佢話係2年前嘅事嚟噶啦。咁佢話呢嗰一日呢，其實就即係約咗去個朋友屋企，咁就其實呢係即係自己屋企人聚會完咗之後呢，就再去個朋友屋企。咁因為呢就係話呢佢個朋友個女出咗世，咁所以咧佢就話咧就不如我哋一齊咧就探下個小朋友啦，咁所以咧就約咁啊不如咁啱就中秋節嘅呢個時間，你哋有時間就嚟一嚟啦，咁啊咁啱咧佢個朋友咧就係住喺嗰啲即係村屋嘅，咁啊係3樓連天台，咁佢哋就話不如咁啦，我哋就夜晚就燒下嘢食，又探下 B， 咁我哋自己幾個朋友就聚下咁樣啦。咁於是咧佢哋就一行咧3人咧就去咗佢個朋友嘅屋企，咁就即係叫做同佢即係聚會，咁啊順便探佢個女啦。咁佢話咧佢哋就係都夜夜地嘅時間咧就去
探佢嘅。咁佢就話咧，因為咧佢個女咧都仲係細個啦，咁所以其實咧去到嘅時候咧，佢個女咧叫做已經瞓咗。咁佢就話唔緊要㗎，你哋等一陣啦，2個鐘頭之後佢就會起身食奶㗎啦，咁樣你哋唔使驚咁樣，即係佢哋會起身見到你哋㗎啦，咁樣啦。咁於是咧佢哋咧就話咁好啦，唔緊要啦，我哋就即係上去天台嗰度就張羅即係整宵夜食嘅嗰啲嘢咁樣啦。咁於是咧，佢哋咧就喺天台嗰度咧，就即係準備宵夜食嘅嘢。咁因為咧，佢哋3個連埋屋主咧，4個就即係非常之好嘅朋友嚟嘅。咁佢哋就即係都唔係太介意佢嗰個即係朋友，即係屋主咧係成日都唔喺度，因為佢話佢間唔中佢就要落去，即係唔知整啲乜嘢啊，跟住可能阿 B 又醒咗，佢又要落去抱下，即係嗰一啲嘅情況啦。佢話佢唔係太介意嘅。咁佢就話咧，即係阿珊咧，佢就話。喺即係宵夜食嘅過程中，一開始燒嘅時候咧，佢話其實佢已經聽到有啲聲，咁嗰啲聲係啲咩聲咧？佢就形容為咧，好似有個女人喺度叫，喺天台嘅，佢聽到係喺樓下嘅，即係喺屋嘅範圍度嘅。係啦，佢聽到有個女人喺度叫咁樣啦，咁但係佢係完全聽唔清楚，即係究竟呢個女人係叫緊啲乜？即係喺度講緊啲乜嘢係聽唔清楚嘅，佢隱約聽到有少少嘅聲，但係咧佢問身邊嗰2個朋友嘅時候咧，佢就話：喂，你哋聽唔聽到有聲啊？嗰啲咁樣啦，跟住話冇啊，冇聲啊，你係講一啲昆蟲叫聲定係咩聲啊？冇啊，冇聲咁樣啦。咁佢哋即係佢哋都話冇啦，咁冇覺得自己係聽錯啊咁樣啦。咁佢個朋友上到嚟嘅時候咧，佢又即係有問個朋友啦，喂，你哋附近咧有冇即係有冇啲人好夜都唔瞓啊嗰啲咁樣會嘈到你哋啊諸如此類啊嗰啲咁。個朋友咧就話冇，我哋即係周圍嗰啲鄰居其實佢哋都早瞓㗎，即係都冇話有啲咩後生仔啊或者係會。即係咁樣玩到好夜嗰啲，佢話唔會嘅，好少嘅。佢話就算今日即係好似中秋節咁樣咧，其實佢哋咧都唔知點解就好早就休息噶啦。但係佢又見到零星有幾檔喺度燒緊嘢食嘅，係有嘅。但係咧就都好安靜嘅。咁於是咧佢就即係冇理到啦，就將呢件事擺低啦。咁佢咧就即係佢個朋友咧就間唔中佢又會落去噶嘛。咁佢一落去嘅時候咧，唔知點解咧，就係佢落去咗之後，佢就會聽到。有嗰啲嘅叫聲咁樣啦，咁佢個朋友再上嚟嘅時候，佢又再問佢啦。佢話：做咩事啊？阿女即係扭計扭得好勁啊！好似即係好大聲、好嘈咁樣嘅咁樣。咁佢就話：唔係啊，冇啊。咁跟住佢話：係咪阿嫂詐型啊？即係成日叫咗你落去啊嗰啲咁樣。哦，都唔係啊，都冇啊咁樣。不過只不過係即係佢定時定候，佢洗緊某啲嘢，我只不過落去熄機啊，整嗰啲家務嗰啲嘢啫嘛，冇嘢啊，冇人冇嘈啊，冇剩啊嗰啲咁樣啦。咁嗰個朋友咧又係即係覺得，係咪又係我自己聽錯定係點咧咁？咁於是咧佢就即係又拋諸腦後啦。咁既然大家4個朋友齊晒喺度咁上，咁我繼續食嘢傾偈，即係講下啲即係湊小朋友嗰啲苦與樂啊，諸如此類。咁啊講咗一大輪咁樣啦。咁佢話咧，突然之間咧，佢就醒起，佢話係，我帶咗禮物送俾 BB 啊，我唔記得咗拎啊。咁於是阿珊咧，佢就自己就話，我落去車嗰度，我攞翻個禮物先咁樣啦。咁於是咧，佢就自己一個人咧，就即係沿住嗰條樓梯咧，就即係行翻落去車場嗰個位置。咁佢嗰條樓梯咧，有啲咩特別咧？就係佢同2樓同埋即係係咯，同2樓係共用一條樓梯嘅。即係佢唔係喺屋企裏面嗰啲樓梯，即係因為有啲村屋嘅設計就係你一條樓梯就係 for 你一戶嘅，咁你入咗去嘅時候你就直接通往去3樓咁樣嗰啲嘅，就係起喺屋裏面嘅。佢個朋友嗰個咧就係起喺屋外面嘅，咁即係話咧同2樓咧係都係用過一條樓梯。咁阿珊咧就話咧佢落到去即係行到去嗰個樓梯位度嘅時候咧，佢話佢就即係佢聽到嗰個聲咧就開始越嚟越實淨啦。佢聽到真係有人喺度叫緊，咁於是咧佢就即係覺得，咦，唔係，即係唔似係我幻聽，我真係聽到有聲，而家即係真係有個問題，有個狀況喺度。咁於是咧佢就即係都冇辦法啦，咁你都要繼續快手落去攞嘢啊嗰啲咁樣啦。咁佢就行下咧，佢突然之間佢係聽到咧，即係有個人喺個2樓嗰度咧，有人拍門。即係喺嗰個門口嗰個位置有人拍門，咁佢啪係好大力咁樣拍啦。咁佢嗰刻係驚一驚嘅，因為都夜啦嘛。佢話啪咁樣啦，跟住佢突然間聽到咧喺嗰啲拍門聲當中咧，隱約聽到啦，呢
你救我啊！你救我啊！你救我啊！你幫我！你救我啊！咁樣喎，好實淨嘅，求救嘅好實淨。聲嚟嘅佢聽到門裏面有啲咁嘅聲啦，跟住咧佢嗰刻咧，即係佢第一時間佢反應唔過嚟，佢即刻衝翻上樓，就同佢啲朋友講，佢話喂。你樓下嗰度好似出咗事喎，有個女人喺嗰度，即係喺度叫緊，跟住咧佢就即係同屋主講，佢同屋主講，同埋佢啲朋友講，因為佢四個即係四兄弟咁樣啦，咁佢就諗住即係揾個多個人落去幫手，佢係諗住落去幫手嘅。咁佢話咧當佢講完之後咧，佢話佢係雖然即係燈光好微弱，但係佢係睇到佢個 friend 咧個面色係一沉。跟住即係佢就去問佢啦，佢話做咩事啊？你做咩事？點解面色咁難睇？跟住佢話即係佢話你唔好咁驚先。佢話因為咧住樓下嘅嗰一家人，佢話咧即個女啊，佢話早幾日先走咗，係啦，佢話早幾日先走咗啫。咁係啦，咁跟住佢就話，佢話你係聽到係女人叫啊嘛，係咪啊？跟住佢就即係都幾點講咧？佢話係啊，我聽到係個女人嚟噶，即係女人叫聲嚟噶。跟住佢話即係點解佢會咁驚？佢就話因為樓下咧係得佢一個女人嘅啫，即係冇其他女人嘅。佢話係得嗰個即係大女嘅啫咁。咁跟住佢嗰刻咧，佢哋都面青啦。佢話即係係因為咩事走啊？佢話係即係被情所困，自己了結嘅，自己了結自己嘅。咁跟住佢喺佢自己嘅單位度。呢個佢哋唔知，呢個佢唔知，即係屋主冇講。咁但係佢就話係佢早幾日走咗。咁即係佢嗰刻其實咧，佢哋大家都好驚啦，已經，因為即刻聯想到嗰把聲就應該就係嗰個女仔，好直線咁樣覺得就係嗰個女仔啦咁。而咧佢嗰兩個朋友咧就話，其實我哋都冇聽到有任何聲，會唔會係你聽錯咋咁樣啦？跟住佢話唔係，我即係阿珊話我唔係，真係聽住係有人喺度拍緊門。跟住有人喺度叫緊救命，係啊，我點可能會聽錯啊？呢個時候咁樣啦，咁於是咧佢哋即係都冇辦法啦。咁即係事情已經發生，佢哋即係都喺度諗緊就話啊，咁我好唔好落去睇啊？咁萬一會唔會真係有人被困定係點？咁我哋咪誤會咗咁樣啦。咁於是咧佢哋就即係4個人啦，就話咁好啦，我哋一齊落去睇下啦。咁聽到門，即係起碼聽下又好。係咪真係有？因為佢哋都嗰個聲係啦，佢哋驚，佢哋個聯想嚟啫嘛，佢哋驚咁樣啦。咁佢就話又真係咁啱得咁巧啦。佢話咧落到去嘅時候咧，佢話係聽到係完全冇聲嘅，即係冇任何依喐，冇任何動靜，冇聲嘅。咁亦都咧即係見到佢間屋裏面應該係冇即係冇着燈嗰啲嘅，冇啊。咁於是咧，阿珊就同佢哋講，佢話咁你都落咗嚟啦，不如你哋陪我落去攞禮物啦。咁即係佢驚啊嘛，因為佢真係有啲膽怯啦咁樣。咁於是咧，佢哋就一行4個人咧就落咗去個停車場嗰度，就攞即係禮物咁樣啦。咁佢話咧呢一下咧就真係 confirm 肯定頭先佢哋聽到嗰下咧，即係唔係人喺度叫啦。佢話落到停車場嘅時候咧，阿屋主咧就見到樓下嗰一家人翻屋企。係啊，即係頭先本身入邊應該一個人都冇啦。係啦，佢話樓下嗰一家人翻屋企，咁佢哋識噶嘛，佢哋認得噶嘛，咁啊打招呼啦，喂阿陳生咁樣，係啊咁夜嘅，係啊同個仔出咗去食飯啊咁樣啦，咁佢哋就知道其實樓下係冇人喺度。係啊，即係其實佢哋聽到嘅，即係嗰個阿珊聽到嘅，同即係佢哋所聯想到嘅嗰個方向咧，其實係吻合咯。係啊，咁所以咧，即係佢嗰刻咧，佢哋都即係阿屋主都有問，咁點啊？你仲敢唔敢上翻去啊？即係你仲會唔會想繼續即係燒嘢食啊？定係點啊？你定還是你驚你想翻屋企定點啊？冇啊，喺天台冇事啊，天台冇事，但係你唔好落去，係啊，唔好落去。經過你落去嗰一層要大家陪住咯，係啊，但係你會經過啊嘛。但係我反而比較即係個問號係喺咁點解佢會拍
呢間屋度門咧咁樣。即係如果佢自己本身都係住喺嗰度嘅話，點解佢唔係拍翻自己住嗰個單位咧？假設佢真係要求救嘅話，即係你冇嘢會好得過屋企人噶嘛？你屋企人一定會幫你噶嘛？假設即係原來呢個靈體係想尋求幫助嘅話，點解佢唔去自己間屋嘅咧？唔係佢都係喺自己間屋嗰度，即係佢喺樓下啊嘛，佢住係啊，佢就係阿珊行落去嘅時候，去到2樓嘅嗰個位置，佢就聽到2樓個單位有人喺度拍門，喺度嗌啊嘛。咁如果嚴格嗌出嚟，係啦，喺嚴格嚟講，其實都係佢。即係其實嗰個拍門唔係真係拍佢哋間屋度門。唔係啊，佢係拍2樓啊，因為咁真係好大聲咯，佢隔住個單位都聽到。係啊，即係佢行落去，即係途經過嗰度門，經過嘅時候，佢聽到。係啊，所以嗰把聲就係喺屋入邊去發出嚟啦，係啦。咁所以即係始終都會令到佢會覺得即係，哇！即係大時大節自己住到啲咁嘅嘢，都幾唔即係幾唔舒服啊咁樣。咩呢一個超級月亮啊嘛，係嘅。再加呢一個係嘛月亮嘅魔力之下，係其實會唔會又冇聽過？冇聽過中秋節特別多靈體喎，有嗰個係盂蘭節啫。所以因為都係15啊嘛，係咪先？唔係聽得多嘅係咩咧？即係即係嗰啲人趁住節日嗰啲咧，跟住會走去嗰啲荒山野嶺玩、荒山野嶺燒嘢食啊嗰啲咧，嗰啲即係會撞嘢嘅機會會多咯。因為中秋節都係一個去夜街嘅高峰期嚟嘅。係啊，我聽過一個短短地嘅，佢就係話咧嗰個後生仔。佢咧就係約咗啲朋友喺某一個郊野公園嗰度燒嘢食。咁佢話咧佢係遲到，咁所以咧佢就話我後 join 啦咁。咁佢話咧去到，佢話行勻晒成個郊野公園，佢好肯定係嗰一個郊野公園，佢冇去錯嘅。佢話行勻睇晒每一檔，佢話冇佢啲朋友喺度。而最誇張嘅係佢係通住電話逐檔睇。佢話唔係，我哋喺場裏面嗱，你入口一入到去打橫數第5個位，咪就係我哋嗰個位咯咁樣。佢話佢直頭喺嗰啲地方度兜，佢話佢都見佢完全見唔到，係啊，完全見唔到咯，係啊。咁於是咧，佢話最尾個係咯，咁點咧？最後佢都要揾到佢班 friend。係啦，咁最尾咧，咁佢自己心裏面就驚啦。咁於是咧，佢就行翻出去出面。咁佢就即係唔知點樣就話，唔好意思啊，我係咪即係做錯啲咩啊，得罪你啊，定係即係踩到你哋，定係點啊？你我唔着啊咁嗰啲，即係佢認係衰仔咁樣啦。再行多次，係啦，跟住佢再入翻去，佢就直接一入去就見到佢班 friend 喺嗰度。哦，係啊，勁驚喎！終極鬼咁眼。係啊，咁而最誇張係佢嗰啲 friend 都見佢唔到喎。大家都見唔到大家。係啊，大家都見唔到大家咁樣咯。